感謝主啊！即係啊，其實呢、這個即係呢個過程，我其實係一個第一個分享嚟嘅。分享咧，然後咧亦都會講到聖經。你睇佢講笑話真係好非常之強烈。佢話咧，如果冇主咧，我係冇辦法生活。佢係我嘅氣息同埋血液。我唔想傷害佢，我愛佢。離開佢嘅面咧，就好似進入地獄咁樣。即係佢嘅心裏面咧，即係同神有一個好密切嘅關係。佢係亦都係其實係我去到第一個地方嘅傳道人嘅女嚟嘅，係即係非常之非常投入、非常之啊單純嘅一個太太，係一個太太嚟嘅。咁佢咧就好有心事奉主。咁佢就其實咧喺四年幾之前，首先我講佢嘅過程，呢、這個等候神嘅過程會對我哋好大激勵嘅，因為好多人都話：哎呀死啦，等候神死啦，瞓咗覺。去咗夢境啊，就唔係異象。咁佢咧就當時其實係個原因嘅，係因為佢嘅怒氣啊，佢嘅情緒啊，咁佢就好想神去幫助佢。咁佢其實佢就唔係，佢就我問佢，咁你等候神係咪即係咩都唔諗？佢唔係，其實係愛慕神。咁佢一路愛慕神嘅時候咧，就發覺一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咧，開始咧就有一種好大嘅平安啊！忽然間咧，佢咧就啊，嗰啲重擔啊，嗰啲唔開心啊，啲憤怒全部走曬，大個頭啊！嗰啲憤怒全部走曬，咁佢於是咧就覺得咧就非常好啦。咁佢繼續去咁樣去啊，再進入，即係更加投入，可以大翻些少得，佢更加投入去啊等候神。咁佢時間好長，慢慢咧又進入另一個階段喎。另一個階段係咩咧？開始同神有啲啊交流，即係神直情有啲意念俾佢。佢話好明顯唔係佢嘅意念嚟嘅，係另一個個體，即係唔係佢自己諗出嚟嘅，係神嗰度俾佢嘅。咁佢呢啲意念都係合乎聖經啊，俾佢生命好大激勵、好大嘅幫助啊，同埋好多時佢犯罪啊，神會提佢啊。好多嘅教導啊，幫佢處理生命啊，所以佢好明顯知道係神嘅啊神嘅聲音嚟嘅，但係唔係一個聲音，係一個意念嚟嘅。咁由第三個階段咧，即係後來佢進入第三個階段啦，即係慢慢咧，當佢一路等候神，一路愛慕神啦，進入第三個階段就係神親自帶佢去天上啊，去即係佢之前咧，佢話飛出嚟嗰個地方睇呢個地球啊，咁飛到第二個地方啊，亦都上去天堂。去到三重天，一二三重都去過，咁咧去見到不同嘅事，咁當然好多人就第一個反應就話：點解揀佢咧？佢又即係佢係好愛主，但係佢唔係即係超級，即係有啲人好超級愛主噶嘛。但係有時神嘅恩賜係我哋唔知嘅，神嘅揀選亦都係我哋唔知道嘅。但神就係揀選佢，而且好奇妙咧，就係佢所見到嘅係有證實嘅，而唔係。淨係一個人證實喎，係佢教堂裏面有啲不同事情發生，有人死咗，跟住佢上天堂見到嗰人，將佢講嘢講翻落嚟，話俾嗰家人聽，嗰啲家人係非常之詫異，佢所講嘅説話就正正係啊佢哋需要聽，同埋係用咗嗰、那個啊色奴歸主嗰人嘅語氣啊，同埋表達出嗰個人嗰種心咧，係證實係真係佢聽到嗰人嘅聲音，即係嗰啲家人都係咁樣覺得嘅。咁所以呢個係非常奇妙，咁對於我哋咧係一個激勵啊！啊，可能有啲人就第一個反應就話：，唉、哎，等候神點可以等候咁耐咧？咁我都可以而家講下點樣可以等候神咁耐咧？點可以祈到咁耐咧？啊，其實咧呢、這個就喺我哋聖靈上其實一個好大幫助嘅。當你一路愛慕神咧，你發覺一種平安輕省喺你嘅身上。咁有啲人咧就會咁啊，好快。或者諗到第二啲嘢，或者啊代禱啊都繁忙嘅，但係你就喺度享受神、愛慕神。咁可能神亦都俾我哋不同嘅意念嘅，即係譬如我自己喺啲咁樣嘅時間咧，喺度啊等候神啊、愛慕神啊。咁我有時會有啲咩意念咧？譬如話啊神啊，讓我同你嘅靈合而一體，主啊，我嘅靈與你合而一體。咁我通常都會嘅意念去重複嘅，即係主啊幫我，真係成個心靈同你合而一體。或者神啊，你嘅復興嚟到呢個地方，神啊，你嘅復興嚟到呢度，即係喺個裏面咧會有不同嘅意念，為不同嘅祈禱。咁但係大部分都係愛慕神嘅，神咧你會做好大嘅作為嘅。
當你享受，唔好計時間，唔好睇點鐘。如果你想盯住你個鐘咧，一個方法就係你校鬧鐘，因為你睇鐘咧你就好煩噶啦。你八點死啦，而家七點四仲有幾多個字？因為過一陣睇下，咦又未，咦咁耐都未過咧，有時咁嘅話喺期都等候咧，好耐都未過啲時間，咁啊七點四都期咗好耐先七點五嘅，點解？點解個心裏面不耐煩啊？所以完全唔好計時間。完全喺度輕鬆，就喺享受，即係諗住享受一樣嘅啫，係咯，享受愛慕神。咁佢就係咁樣愛慕神啦，去享受啦。咁逐漸咧，佢就會，佢就即係佢自己領受到呢種聲音。其實呢一種嘅經歷唔係就係佢嘅，好多人都有領受神嘅聲音。其實我哋個個人可以話都有。第一種聲音一定基督徒一定有係咩咧？就係知罪啦。神嘅聲音會嚟話俾我哋聽，我哋有咩罪，有啲咩唔啱啊？神嘅聲音會嚟。當我們回應他聽他話呢，越聽話他就越多聲音的，即是就會越來越多大型的。那譬如很明顯 Olivia 他這種情況，當他想開一個祈禱會，他裡面都有很多聲音的，做不到啊，不行啊，死了死了。但是呢又會另一個聲音會跟他說沒問題的，做到的，即是神 會跟他說不同的說話。那為什麼他初頭說我答應了後來又改呢？因為那個群體他有不同的人在不同的地方嚟到，而咧佢哋九月一號就走噶啦，咁所以我唔能夠唔去，所以變咗咧我就冇辦法推，就即係冇辦法推得，咁所以咧我就話 Olivia 你得嘅，你已經學夠噶啦，你可以去做得噶，我下一次嚟，咁你試下去嚟啦，咁佢真係又答出喎，如果唔係咁嘅機會可能佢又唔答出喎，即係話喺呢個時候，當我哋能夠真係全然嘅輕省，享受神的習慣，咁啊唔單止喺年輕的時候成日都是這樣，真的成日都說多謝耶穌，有耶穌真好，所有的重擔都處理，讓你在日常生活任何時間都是一種這樣的狀態。然後你進入這個聆聽祈禱等候神，你就會不會那麼不耐煩，即你就會能夠很平靜地 去等候，很舒服地等候，不會計較時間。尤其即係你能夠有些人有咁長嘅時間，有些人翻工唔得，咁啊點算咧？咁唯一辦法咧，佢就話佢九點瞓覺，佢係四點起身，九點瞓覺，四點起身，咁咧即係幾多個鐘頭？即係七個鐘頭。咁其實佢有個仔嘅，個仔都幾活躍下嘅，所以佢一定要趁個仔未起身嘅時候咧，去做呢個聆聽祈禱，真係非常之有呢種心啊！咁而他話很快咧就仔開學啦，開學咧咁佢咧就有咁長嘅時間，咁而佢係領受到好清楚神俾佢方向。咁呢個方向我暫時唔講住，但我講到一啲咧，俾大家聽到一啲好奇妙嘅見證。其中一度咧係關於呢個審判台咧，真係俾我好大激勵，俾我好大激勵，好大嘅提醒啊！咁佢咧就講到咧。在他教堂有一個傳道人和一個太太，那這個傳道人呢就離世了。離世之後呢，有一天當小翠在祈禱的時候呢，神就說我現在帶你上天堂。上到天堂呢，他就見到呢有一個天平，即是有一個他因為很多說話呢他要看著我才能夠記得回來，佢有一個很巨大的宮殿，其實咧佢去到咧，佢話其實有不同的境界嘅，即係呢個唔係神的寶座。佢話佢去過神的寶座七次，呢一個唔係神的寶座，呢個係一個即係其實佢就話咧係第一重天，即係有些人就話第一重天就是呢個我哋見到的天。咁但係咧，佢喺嗰度嘅明白咧就是一個另一個境界，未到呢個神的最強嘅。但係呢啲，我相信即係呢啲，我哋會將來我會發現到底天堂係點嘅。咁亦都後來講過另一個人咧，佢話佢去咗嗰度一段時間啦，已經好似有個幾月啦。佢話我都未去曬咁多地方，即係原來咧天堂咧係有好多不同嘅地方去嘅。好，咁我而家講下佢見到咧有個好大嘅宮殿，有好多人，佢話好似個球場啊，大球場咁啊，好多人坐曬喺度睇嘅。咁有張台上高咧就有一個大嘅天平，呢、這個天平咧比一個人更加高嘅。喺呢個天平咧，咁啊，然後咧就佢就見到呢一個傳道人喎，色羅歸主呢個傳道人咧，
佢咧就呢、这個傳道人咧，即係當時咧個天使就你可以同佢小睡講嘢，跟住佢就嚟。咁佢咧就話咧，佢話見到呢個人嘅時候咧，佢話佢著住好潔白嘅衫，長嘅即係長袍啦，面咧係發光嘅，係紅潤嘅，並且咧頭上有一個光環，唔係冠冕喎，係一個光環，唔係冠冕。咁咧佢話佢嘅樣咧就好似年青嘅男人咁樣樣嘅，佢話好謙卑，即係嗰個態度咧非常之謙卑嘅。咁佢話啊，點解你會嚟啊？咁啊，然後跟住佢話。你咧將來會成就神好大嘅使命嘅，你一定咧你要即係神俾你一個好大使命咧，係完成呢個使命嘅。咁咧即係激勵佢，並且好似佢知道咗好多事情咁嘅樣嘅。咁然後咧就佢就話：你話俾我太太聽，呢句説話好緊要。點解咧？佢話你話俾佢聽，你要努力奔跑，一定要為神去做。佢話點解呢句説話咁緊要？翻去話俾佢太太，佢太太非常之感動。有個原因啊，原來佢太太係非常依賴佢丈夫嘅，佢好希望佢臨死之前會話俾佢聽佢做乜嘢，但係佢丈夫臨死係冇話俾佢聽嘅。咁佢當時有兩個選擇，一個選擇就係翻去佢個仔嗰度去照顧佢個仔嘅屋企，另一選擇就係侍奉神。咁佢自己就唔知道點做。咁然後咧，當小翠去到咧，就話俾佢聽：你要努力奔跑，一定要為神去做。咁咧佢咧就知道啦，唔係去個仔度照顧個仔。而是呢去侍奉神，所以他是非常之開心，亦都是他看到的就是神呢，即是透過他的異象呢，見到他丈夫呢是回應了他的問題的。咁跟住呢就他第二樣跟他講呢樣嘢，又是他回嚟之後又印證的。他就話呢，他其實你阿媽好錫你的，他話他呢同我哋成日誇獎你的，但呢同他冇講過。所以當時嚟講咧，對於小翠係非常之大嘅安慰同埋釋放，因為佢成日覺得佢媽咪咧好多時候話佢咩又唔啱，咩要做好啲，所以佢嘅心咧覺得咧媽咪咧要求好高，所以佢心咧就好有重擔。但係咧媽咪佢就話：你媽咪其實即係講翻俾你聽啊，其實媽咪好錫你嘅，佢成日同我哋稱讚你嘅。咁然後呢個人咧一陣間咧或者我講埋呢句説話，後來佢去到話俾呢個太太聽。因為佢話俾呢個太太聽，見到佢丈夫啊，就話俾佢聽佢講呢兩樣嘢啊嘛。然後佢後來都話俾佢媽咪聽，嗰、那個太太就話：佢話你真係見到佢啦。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媽咪話俾我哋聽啲嘢咧，係你唔知嘅，係我哋知道，我哋又同佢熟，佢就話俾我哋聽。但係佢咧同你冇講嘅，即係你會知道呢件事咧，即係話你真係去到見到呢、这個離世嘅傳道人啦。咁然後咧就。跟住天使叫佢名喎，呢、这個傳道人到時候咯，咁咧佢就要企埋個天平，佢就咪企上個天平，佢就企埋個天平。另一邊咧就有啲法馬，意思佢就話即係個重量咁樣，就係、是、所有神俾你嘅恩典，就是、另一邊。呢一邊咧就係、是、你為神所做嘅，嗰邊咧就係、是、神嘅恩典，神咪俾你嘅恩典。當佢一企埋佢一嗰、那個。那個天平就喐啦，喐完咧，佢嗰邊咧就好輕啊，個法碼就好重啊。咁樣咧，個天使就話啦：按照你所做，你唔可以住喺呢度。嗱，跟住神咧就好大聲講啦，神咧就話：神俾嘅恩典夠你用嘅，咁咧你可以住喺度。所以咧，其實佢係唔得嘅喎，即係按照行為咧。是不得的，即不是以蒙召的恩相稱的，但是出於恩典，得救是出於恩典的。但是呢，這個人呢就是不平衡的，但是後來他見到一個是平衡的，那為什麼他講完那個，即這個呢是不平衡。那他當他講這件事的時候，我就說哇，幾多人平衡啊，有幾多人平衡，有幾多人不平衡呢？我們到底我們和我們蒙召的恩，到底我們有發揮多少呢？因為經常都說成日都俾魔鬼點咗死穴，唔得噶啦，我做唔到噶啦，唔敢啦，唔制啊！誒，牧師嚟做啦，我唔做啦，咁啊，即係話會好多好多啲咁嘅説話。咁同埋咧，小翠當時有個咩意見？就係、是、所有神嘅恩典同埋我哋為佢做咧，就好似財富咁嘅。啲財富咧就一路積聚，積聚到永遠嘅，一路跟住我哋嘅。好啦，咁咧就嗱呢一個太太咧。他回來之後告訴他太太，那個太太就說其實我為過這件事挺好的，因
因為我很擔心我丈夫。點解擔心丈夫呢？因為佢丈夫咧，即係因為佢驚佢屋企人唔顧啊，佢就用咗外邦人嘅儀式嚟到同呢個丈夫做喪禮。佢係非常之內疚，因為佢家人嘅壓力啊，就唔用基督教儀式，係用不信者嘅儀式。結果佢自己就驚啦，死啦！我去唔去？佢去唔到天堂咧，佢就驚。然後佢就求神啊，佢話神啊，求你差派一個人，或者俾我異象，或者異夢，俾我知道我丈夫係咪去天堂。佢就求呢樣嘢。所以當後來小翠翻嚟嘅時候話俾佢聽嘅時候咧，佢就好開心，佢話神回應佢嘅祈禱，就俾佢知道佢先生真係去咗天堂。同埋咧，佢又由呢、這個即係第一樣嘢就係佢即係呢個佢能夠講得出佢丈夫嘅情況啦。第二咧就係佢能夠咧話小翠嘅媽咪咧係事事其實咧向佢哋誇獎，佢就知道佢真係去見到佢丈夫，所以佢心係非常之開心嘅。好啦，咁咧就然後咧就另一個人啦。咁啊另一個人咧，另一個姊妹喎。咁呢個姊妹咧就有一個習慣嘅，佢就好。有呢種習慣咧，見到有啲人需要咧，就將一啲錢咧俾佢奉獻啊，幫助佢啊咁樣嘅。咁曾經咧，小翠咧，佢就有一次佢就俾啲奉獻俾佢，因為佢係傳道人嚟嘅，小翠係傳道人嘅。然後呢一個人咧，又上去呢、這個呢、這個宮殿咧，又係喺個天平面前。當我去到個天平嘅時候咧，佢一稱咧，居然係平喎。然後天使就話。他所做在小翠身上，他所做的令到他这个天平是平的，即是说他所做的做在人的身上，按照神的心意的时候，神是欢喜，神是喜悦的。所以这个是另一个例子。他说我还有很多例子，不过因为 我是前一晚跟他摄录，我摄录到四点钟，已经是很夜。其实他传了一个文件给我，俾個文件我，咁我但係咧要慢慢睇，有兩個文件俾我慢慢睇，咁我未得閒睇到咁多，咁佢就其實仲有其他嘅佢不同嘅經歷㗎。好啦，咁另外一個人咧就係咁嘅情況嘅，有一次即係呢個第三個人啦，兩個都係死咗嘅，即係三個都死咗，係，先有一個咧。是他見到時未死的，就是先講那個姊妹，那個姊妹是未死的，他未死已經見到他的現象，他的那個傳記。然後這個另一個人就是有一次有一個姊妹叫他們去探他的爸爸，那個姊妹的爸爸很想他清楚得救，於是他們去了，但因為很多人講話，即不只是小翠，即可能那些傳道人個個都講話，他小翠只是講了少少，就講兩句，那兩句是什麼？你是不是真的信耶穌？他就答我真的信耶穌。那這個男人的情況是怎樣呢？他是一個共產黨員，他呢就不敢去教堂，呢但是他的心裡面信了很久，但是他就沒有去教堂的，所以他太太又很擔心，很想去教堂，但他又不肯去。好了，咁呢一件事之後咧，冇幾耐呢個人就離世啦。喺醫院嚟搶救，搶救嘅時候咧，佢咧就打翻俾小翠佢哋就一不斷為佢祈禱，但係幾分鐘之後佢已經息怒歸主。跟住咧，佢哋就即刻走去醫院啦。佢哋就去祈禱，咁啊好憂傷，佢嘅太太同埋個女都非常之憂傷啦。喺嗰陣咧，小翠咧係見到異象，就喺嗰陣佢祈禱。咁佢哋喺度唱詩歌就係咩咧？就係、是。送他上天堂的詩歌，即是有些詩歌就是即講到呢信主的人呢離世之後呢就上天堂了，這樣去這首這樣的詩歌。然後他就見到他的這個男人呢，就是有兩個天使跟他一起，然後就見到他呢是非常之開心，好像小孩子那麼開心的，非常之開心。那他就告訴 他的太太和他的女兒，這個第一件事。然後第二件事呢，他就叫他告訴他女兒，這件事他女兒又是說這件事當然是我爸爸說的，就是當他離世的時候，那個死者已經將意念傳遞給
小翠，即係佢望住小翠咧，佢好似個心想傳遞嘅意念咧，就傳咗去小翠嗰度。佢就話乜嘢咧？你話俾我女聽，我一啲遺憾都冇，我對你嘅婚姻特別滿意。點解佢講呢句説話咧？佢嘅女知道，佢話呢個佢我女係好想聽到呢句説話，同埋咧佢話呢句説話嘅語氣就好似我爸爸講嘢嗰種語氣嘅，就係話咧，即係呢種講嘢嘅方式啊。同埋咧，佢就講咧，佢話就算我有1000歲咧，啊呢個係後來講嘅嚇，即係呢句説話，佢就個女咧覺得係真係佢爸爸嘅語氣。咁然後咧就其實咧，佢哋覺得好特別咧，就因為小翠係唔識呢個男人嘅，只係同佢講咗兩句説話，所以根本唔會知道佢個女個婚姻上咧係好似有啲擔心佢爸爸係咪接納。所以咧呢一樣嘢咧，佢哋就覺得呢個係神賜俾佢，即係真係賜俾小翠。咁又有一次咧，佢又去天堂喎，呢個天堂一個即係其中一個境界啦。咁其實小翠話呢啲好多都係第一重天嘅，唔係去到第三重天嘅。咁去到呢個地方咧，佢就去到一個地方叫歡樂谷喎。其實即係話天堂有好多地方嚇，係不同嘅地方。咁喺裏面咧係有花草樹木。佢感覺係乜嘢？佢話啲花草樹木喺度笑嘅感覺啊！佢唔係睇到佢笑，係感覺佢笑，空氣都喺度笑嘅喎。咁然後咧就佢就好似喺度開 party 咁樣嘅感覺。就有一張長台，好似自助餐咁樣樣嘅，就有好多種嘅水果。咁然後咧，佢就見到呢個人，呢、这個唔係嗰個傳聞啦，呢個係另一個人啊，即係初頭即係先講嗰個人啦。咁佢咧就好開心啊，兩隻手都攞住啲水果喺度食。咁然後咧，佢就翻去話俾佢嘅太太同個女聽，個太太同個女一聽到，佢話呢個完全係我嘅佢嘅爸爸係咁嘅，點解咧？佢嘅爸爸係好中意自助餐嘅，第一樣嘢咧，佢係有糖尿病，佢唔食得生果嘅，所以佢嗰個神咧就特別咧就為佢預備一個自助餐，同埋咧係生果，就啱啱咧就係佢最中意嘅，所以佢咧就一隻手揸住啲生果食，嗰隻手又揸住生果食，佢話呢個咧就係完全係我佢爸爸嗰種嘅心態。而小翠的心裏面就有一個咁嘅問題，佢話好似佢咁啊，睇仲有一個意念，就係、是、呢個人咧係遺憾佢冇做到為主咧做即係更多嘅嘢，佢係遺憾嘅。咁小翠嘅心就諗，好似佢咁嘅生命，點解去到天堂咧？咁咧神就俾個意念啦，就係話佢考慮心裏相信，考慮成年就啲得救，即係佢真係有咁嘅相信啦。當然有時有啲人咧。佢可以話信，但佢唔係真信㗎。但佢另外一樣嘢，當時咧神就俾佢諗翻，然後佢太太喺教堂咧就係大敬拜嘅。咁而嗰啲人咧就冇嗰啲歌詞啊。而呢一個人咧，佢喺佢做工度成日同佢打字、打歌詞啊，打歌詞又印俾佢，印俾佢咧就同埋好支持佢太太做嘅事務同埋佢教會參加教會嘅。死咗嗰個人。係啦，嗰個人就成日做呢樣嘢嘅。咁呢樣嘢咧，就係佢其實一路侍奉緊啊，即係佢就收到個意念。其實佢就成日咧就做緊啲嘢咧，係支持緊太太同埋侍奉緊嘅。所以佢其實個心咧係有一個敬畏神嘅心。不過行動上咧，當然佢係缺乏啦。嗱，佢咧就唔係去到即係嗰啲高層次嗰啲天噶啦，佢就去到低層次嘅天。但係咧，佢都係去得到天堂。咁咧就即係佢其實呢個咧就好似一個事工，同埋咧佢就話過，佢話如果神俾我喺世上1000歲，我都唔會要嗰1000歲，我寧願留喺度。嗰個語氣，當佢翻嚟講嘅時候，佢話呢個講嘢方式就係我爸爸講人咁樣嘅，即係嗰種語氣講嘢嘅方式咧係好似爸爸，所以佢幾樣嘢咧，佢話佢係好驚訝，佢嘅女婿好驚訝，佢話咧因為咧佢爸爸好中意食自助餐啦，啊佢有糖尿病，佢又唔能夠食水果啦，所以呢個咧係。嗰啲係真係佢爸爸嘅表現，同埋佢話1000歲我都唔會留喺度，即係可能以前講過1000歲我都唔會留喺度啊之類嘅説話咧，所以佢就覺得呢個咧真係佢爸爸嘅説話，咁咧就所以佢哋都好認同啊，即係好認同咧呢啲發生嘅事咧，真係神透過小翠去即係佢話俾佢聽。
好啦，咁佢另外咧，佢就講到佢見到啲屬靈爭戰，同埋佢自己參與咗屬靈爭戰。我似乎今日我唔能夠啊講好多聖經啊，即係因為我會講埋呢度。佢就見到幾個屬靈爭戰嘅情景。第一個情景就係佢見到一班嘅魔軍啊，即係但以書第十章講到啲魔軍咧，就嚟攻擊佢。當時咧，佢就覺得好即係哇，敵人好犀利，所以佢有佢有一種懼怕喺度。但係佢聽到聲音，你轉身咧，咁佢一轉身咧，就見到好多火車火馬，就好似以利沙見到咁樣，好多火車火馬。咁然後咧，佢就有信心啦。然後咧就賜俾佢一把劍同埋一支杖，就賜俾佢啲權柄。佢就攞住呢個權柄，佢就吩咐嗰啲火車火馬攻擊嗰啲魔軍，跟住一攻擊佢咧，佢哋就走咗啦。咁另外亦都有一次咧，就係佢咧就啊見到一個古蛇啊，就係嗰個撒旦嗰個龍啦，佢就生咗好多蛋。咁嗰啲蛋咧有名嘅喎。其中一個名字叫混亂，他說如果這個生了一個蛋生出來的龍呢，就會帶來很大的世界混亂的，還有有不同的東西。那他就那個天使就給了一個箭給他，弓箭給他，他就射，他射那些蛋，因為神是托付小罪是做屬靈爭戰，並且他將來會神使用他做這個爭戰和這個復興的。那他就去射那些蛋全部射光，那條龍呢跟著就走上來飛上來呢敵擋佢喎，然後佢就用呢把劍同埋呢個杖去敵擋佢。敵擋佢之後，呢條龍就縮得好細，跟住個天使又捉咗佢，抌咗佢落去啊！係我記得要睇翻，就啊抌咗佢咧，就拎咗佢落去無底坑裏面。呢個就係小翠當時嘅經歷啦。好啦，咁另外咧，佢就見到個城市好暴，有暴動。啲人咧就好嬲，佢話見到人咧個個都面紅，個頭咧有兩隻角喎，係人嚟喎，但係咧佢哋嬲到咧，即係俾魔鬼擁有啊！其實佢唔係真係有兩隻角，而係咧佢喺靈界睇到佢哋兩即係有兩隻角。嗱，呢個係小翠咁講嘅，佢就話神啊，求你賜俾佢哋咧啊有呢個平安嘅心啊，即係和睦嘅心。但當時天使就話咧：你唔好咁樣祈禱，你咧啊呢、這個祈禱唔係錯，不過當時嚟講咧，佢係叫佢唔係咁祈禱。佢就話咧：你要斥責呢個惡魔離開呢羣人。咁咧就 OK， 咁佢即叫佢咧係斥責，咁佢咧就斥責佢，跟住咧呢個惡魔咧，我有啲嘅思想，因為我啱啱今日先整理嘅全部。咁咧就即係，然後後來咧，惡魔走咗之後咧，嗰啲人就純曬啦。即係呢度咧，佢睇到就係原來人俾魔鬼影響咧，就會有種咁樣嘅邪惡嘅表現。所以我哋都為香港祈禱，因為成日都敵擋呢種咁嘅心態咧，亦都可以係魔鬼嘅作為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另一件事咧，就係其實又係好特別嘅，又係佢唔知嘅事。就係一個講到家屬救助，因為呢樣嘢咧係我即係其實聖經係有講，但係唔係好清晰。咁喺呢度咧，佢係有呢個經歷嘅。咁呢個經歷係乜嘢咧？就係佢有一日非常之憤怒，小翠喎，佢係一憤怒，我都從來都即係未試過咁嬲，我都唔知點解。跟住佢就祈禱啦，咁祈禱之後咧，神咧就同佢講説話，就話俾佢聽。佢話其實咧，你嘅爸爸嘅爺係漢奸嚟，佢漢奸殺咗好多中國人，因為呢樣罪喺你身上啊。其實呢個觀念佢喺聖經有冇講咧？其實聖經有講嘅，譬如好似掃羅咧，佢曾經殺咗啲欺騙人啦。後來咧，啊神就話佢要掃羅嘅後代咧，終有啲人咧係要被殺嚟到補償翻呢樣嘢。即係話誰有一個後果啊？即係話佢嘅太爺啊，佢阿爸嘅爺咧係漢奸，所以引致咧喺佢身上有呢啲咁樣嘅事情。咁呢樣嘢係即係我都知道係聖經冇清楚講嘅，不過呢個只係佢經驗啊。我只係而家講只係講分享佢嘅經驗。
咁呢樣嘢我哋係可以去察驗、去分辨、去察驗分辨，到底呢樣嘢係點樣樣嘅咧？咁但係喺佢嚟講，當時咧佢就為到佢嘅太爺嘅罪祈禱，求耶穌赦免。佢代替佢太爺，求耶穌赦免。耶穌咧係即係佢嘅罪，無辜佢嘅罪。跟住咧，佢話之後咧就再冇咁樣樣嘅大怒，即係呢個就係當時佢所經歷過嘅。咁其實即係呢啲嘅經歷，我想首先講咧，就係因為係可以見證翻嘅。咁其實我都會我本來今日我都想打翻俾佢媽咪嘅，去問翻佢媽咪佢所聽到嘅係點樣。即係其實我就見過佢嘅同工傳聞，佢就即係好認同佢所見嘅異象係準確嘅，但我想聽聽佢媽咪咧講啲乜嘢。咁我下個禮拜我揾到佢媽咪之後咧，我就會話翻俾你聽啦。即係我好想從各方面去印證啦，並一由佢生命去印證。咁但係咧，我到聽到而家嚟止，我都覺得佢所講嘅咧係都係合乎聖經，都係聖經有講嘅。咁我喺呢度咧，我會俾大家睇一啲嘅經文啦。睇先呢個經文我都講。哥林多前書三章十二節，若有人用金銀寶石草木和街在這根基上建造，個人的工程一成的話，必然顯露，因為那日子要將它表明出來。有火發現，這火要試驗各人的工程怎樣。人在那根基上所建造的工程若存得住，他就要得賞賜。跟住講到唔存得住咧，佢就受虧損啦。就講到佢僅僅得救，咁當然有啲人直情係得救，有啲話奉耶穌名趕鬼傳道趕鬼醫病都行異能都唔係一定得救嘅，即係佢冇跟從神。但有啲人咧，佢係雖然佢做嘅咧係草木和雞，但佢依然得救嘅。咁呢度係講到即係話我哋嘅工程係會被試驗，係會喺神面前咧會稱嘅，係會試驗嘅。亦都聖經講係按照我哋本身所行嘅或善或惡受報。就是我們一生所行的在神面前是將會被審查的，希望我們大家都會說神啊，我不想到到當時見到這個天平的時候，我那個天平呢，我那邊就輕到不得了的，那邊的法碼神給你恩典就很重了，就墜了下去的，這邊就輕了的。其實這個都是有聖經根據，即是到底我們所做的是與蒙召的恩相稱相稱相對比的，而不是話咁樣，而係咧，希望我哋係呢個恩典咧平嘅，或者甚至咧我哋嗰邊咧係重嘅，咁嘅時候咧，即係真係發揮到神俾我哋嘅生命，願即係主幫助我哋。喺今日咧，我要俾個激勵，第一就話我哋真係忠心發揮，唔好淨係聽到，唔好淨係話我經歷聖靈，唔好淨係話釋放之後，我哋去祝福人。我哋成日諗神啊，我有咩方法祝福人？咁正先講到小翠嗰度有一個人將啲錢俾佢啦，咁即係呢樣嘢只係話做在弟兄嘅身上，唔一定錢嘅。有時鼓勵啊、安慰啊、幫助人啊，好似你幫助你嗰啲同事啊，呢種都係做在主嘅身上嘅，神會記念嘅。所以我哋有機會做在人嘅身上，唔好淨係即係聖經講到咧，好清楚大使命啦。傳福音啦，建立人嘅靈命啦，你都講到做在人身上嘅，即係當我哋遵從神嘅時候咧，係好自然地係會做呢啲嘢。嗱，有時有啲人做好多嘢，但係同大使命係個關係比較遠嘅，或者係唔係做在人身上，即係做喺事情上嘅。咁但係呢啲事其實一樣可以神喜悅，但係我哋要盡量係大使命啦，同埋呢個做在人嘅身上係祝福人嘅呢一種嘅心態。咁即係反省自己。即係今日我都反省自己，到底我有冇真係俾神用咧？當我有呢個心嘅時候，譬如簡一集呢個報道會，我哋神求神俾我哋有信心去為人祈禱，去祝福人、鼓勵人嚟呢個報道會，去俾佢哋有信心，並且可以預先為佢祈禱，讓佢去到報道會已經準備好啦，到時更加大嘅同在，即係更加大嘅祝福。呢個第一就係我哋真係點果子，真係唔好浪費個生命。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嘗試下我哋嘅祈禱盡心。成日愛慕神，讓我哋慣咗啊！成日慣咗神嘅同在，成日都享受神。咁同埋，譬如一間我哋祈禱嘅時間，我都希望大家冇人為你祈禱嗰陣，你都喺度享受神。同埋一代禱嗰陣時，你都享受神。
你發覺咧，如果你留意我咧，發覺好多時咧，我喺度祈禱咧，或者喺有時聚會咧，你見到我喺度坐喺度咧，嗱，我唔係一定黑埋眼，我有時開眼，一路諗住耶穌。你見到我身喺度搖啊，聖靈嘅臨在，其中嘢係身體嘅搖動啦，強烈嘅就會見一定嚇，唔係咁強烈嘅搖動啦。佢邊度見到我咧？即係我唔係特登搖，我特登搖佢唔會咁噶，我特登搖佢咁。即係你試下搖你自己啊！你搖你自己，即係唔係好自然噶嘛？但係咧，我係容許聖靈嘅力量去搖我嘅時候咧，即係我一路喺度愛神啊！我係唔係著重喺搖，其實我集中喺愛神。所以一陣間喺我哋拜完之後嗰個祈禱嘅時候，你都一路愛神，一路成日愛神。一陣出去傾偈嘅時候都愛神，一陣搭車翻去嘅時候都愛神，翻到屋企沖涼又一路愛神，一路由早到晚都係咁啦。然後你就求神俾你時間，可能你早啲起身。可能你晚上嗰啲時間，你就真係專注一個時間，你校鬧鐘，唔好睇鐘，睇鐘你就會分心啦。校個鬧鐘，校鬧鐘唔好太響，因為你祈禱好投入時，分咗啦咁啊，震到你好緊要嘅。你揾一個好細聲嘅鬧鐘或者係震，俾你知道而家夠鐘啦，你要需要做其他嘢啦。咁你就喺個時候你就享受神，一路享受神。咁而你喺個祈禱過程有啲咩領受咧？過後寫翻低，唔好即時寫低。一路神同你講説話，你就照做。你咁樣做嘅時候咧，我都希望大家陸續會分享，即係話我喺呢個過程中，我越嚟越投入啊，越嚟越有能力啊，越嚟越做到更多嘢喎。咁咧，我就希望你翻嚟分享，讓我哋咧一齊，我哋嘅祈禱更進深好嘛？讓我哋祈禱更加能夠進入神嘅聖所，能夠。更加生命改變啦，聆聽神嘅聲音啦，或者甚至有啲人會見到異象啦。唔好話哎呀，我見唔到，我好失望。同埋一樣嘢，唔好祈禱為咗見異象，因為每個人不同噶。唔好話死我要見我見，一間見唔到，唔好咁樣諗。你就係享受神喺神嘅愛中喜悅神，神就自然做工啦。亦都同時亦都可以為不同嘅時期啦。但係為時期都就唔好咁多字眼啫。譬如你為你嘅家人信主工，你就主耶穌拯救佢哋。耶穌，你拯救佢哋，即係個好單純一個好，即係你譬如你講阿偉個爸爸、媽咪，佢做乜嘢？我個哥啊、細佬啊、我丈夫、妻子，咁你講你就好煩亂嘅，即係個思想就好煩亂嘅，係一個好單純嘅方法。咁我哋時間已經即係今日稍微壓啦，因為已經即係講咗好即係講咗呢個見證講得好長啦。咁其實我仲有嗰個文件咧，我會處理。咁處理過之後咧，就可以俾你睇到。但係佢話叫我處理咗先俾你睇嘅。咁我就喺呢段時間，我希望我哋真係喺呢段時間一齊咧去愛慕神，亦都首先第二認罪，我哋有冇虧欠神嘅榮耀？神俾我恩典咁多，我哋係咪與蒙召恩相稱咧？如果你嘅心渴慕神啊，同埋佢仲講一樣嘢好特別嘅，佢講到有將來咧，我哋去到不同嘅境界嘅，即係。咁呢個聖經有根據嘅，下一次我先講個經文啦。即係講到將來復活之後咧，日有日嘅榮光，月有月嘅榮光，這個星嘅榮光同嗰個星嘅榮光又唔同。就講到咧，將來我哋有不同嘅榮光。咁小翠咧，佢就見到乜嘢咧？佢就話原來每一個人咧，佢嗰個承受神嘅榮耀嘅程度係不同嘅。如果有啲人咧，佢一生人都係同神好疏遠咧，佢唔能夠承受咁強烈神嘅同在，佢就會喺最底一層。然後第二層是什麼人呢？是殉道和很有心被神使用的人，這是第二層。第三層是神特別揀選的。但是第一、二、三層是不是有沒有等級呢？我不知道，但總之我希望大家渴慕，不要說渴慕，我僅僅爬入第一層已經 OK 了，已經滿足了，而是說我願意跟神更近。好像聖經講到基路伯在神的寶座的地方咁近神啊，即係我自己都話神啊，我不知道是不是你揀選我去第三重天，我好想日日咧唔使去嗰啲樹嗰度食生果噶啦，即係喺神的寶座啊，求我唔使去食生果，我去天堂我就想見到你，我就想同你好近嘅，我不知道神俾我去到邊度，但我好想即係。但有時有啲人話我好想，點解只要嘣一聲去咗第一層？因為佢事實上嘅生命冇處理，我求主幫助我哋，真係處理生命，真係發揮。唔好話自己冇能力，一定得噶。喺而家呢段時間，我第一邀請大家去祈禱認罪，求主耶穌赦免你。
咁第二咧，你都喺享受神嘅愛。如果係有心有信心，互相服侍祈禱，即係你可以互相服侍祈禱，就去後面嗰個最後個 area， 然後前面嗰啲我就為祝福祈禱嘅，幫助大家更加容易經歷到聖靈。但係我目的咧，唔好你次次都係領受完又係領受，始終去唔到啊！我幫你祈禱時係想你敏感到聖靈，然後你翻屋企你同樣敏感到聖靈。有一樣嘢，當我為你祈禱之後，你繼續你發覺嗰力量在你身上，呢樣嘢。我初頭經歷就係咁啊，一路神嘅力量，神嘅平安。跟住我喺路上不斷祈禱，翻到屋企又不斷祈禱，咦仲喺身上喎？第二日又祈禱，日日咁祈禱，你就保持神嘅恩膏。